喂喂，你老友輝仔啊，啱先入中年好聲音4呢，合唱嘅編排嗰度有個問題，我發覺到。咁啊，副歌嘅位置好多首歌都係呢兩個人啊同時一齊唱啦，但係唱緊唔同嘅語言，九樓呢好似好混亂咁啦。咁啊，觀眾聽得又辛苦。咁其實副歌呢通常都會重複噶嘛。咁點解唔一次你唱主音廣東話，我就跟你唱廣東話嘅和音？一次我唱國語主音，你就跟我唱一次國語嘅和音，咁咪掂晒咯。咁應該會好好多。咁啊，首先出場嘅咧就係阿雷小雷啦，咁啊假如啦，咁啊佢嘅 partner 咧就係莫家淦啦。咁啊兩個男人着住套好似侍應咁嘅衫啦，已經唔係話咁好睇噶啦，同埋仲隻歌又唔襯。咁啊雷小雷開始嘅時候咧，又係暴露咗佢嘅缺點啦，因為佢嗰個自己嘅歌庫咧嘅風格唔夠多，淨係可以唱翻咧佢本身即係聲音比較偏薄啊嘅歌啦。咁佢好熟嗰啲歌，佢又會唱得好聽啦；唔熟啲歌又唱得唔好聽。咁啊，明顯呢次隻歌佢又唔係好熟啦。咁啊，喺語氣啊、感情投入方面啊，就做得唔好啦。另外有啲格格不入嘅感覺添。咁啊，同埋我之前都講過啦，佢次次都成日都太多氣泡音啊，變咗咧係聽起嚟咧好似變咗啊，佢係咪無病呻吟咧咁樣？咁啊，莫家淦咧今次表現咧反而啊越嚟越穩陣喎，可能而家先正式熟習到嗰個舞台啦。咁一開聲咧覺得佢有少少似早期嘅譚詠麟嗰個唱法添。咁啊，而且個故事感好強啦。咁啊，成首歌嚟講咧，其實都唱得比較平嘅，兩個都係。咁啊，冇乜搶分位，其實比較蝕底嘅。咁合唱嘅時候啦，反而咧仲差咗添，有啲亂，好似各有各唱咁樣，好似都夾得唔夠定係冇夾過咁樣啦。咁啊得82分嘅。跟住對手咧就係蔡密哲啦，同埋吳亦偉嘅執迷不悔嘅。咁阿密哲今次就唱得冇咁爆啦，講故事嘅能力啦，同埋語氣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吳亦偉咧，始終佢都係氣氛派啦，唱慣咗咧，硬係要先聲奪人咁樣。但係佢本身唱歌慢嘅時候咧就唔夠細緻啦，所以咧佢咧為咗掩蓋佢呢個結構性嘅缺陷咧，唱嘅時候太用力啦，略嫌咧有啲爆啊，同埋比較粗魯啊咁樣啦，嗌到好大聲，冚晒拍檔把聲。唱和音嘅時候咧，又唔肯將自己把聲又放翻輕啲啊，同埋將個咪拉開少少啦。我諗佢都係為咗博取評判嘅記憶力之中咧，會記得佢搏出位嘅啫。咁佢性格應該同谷婭溦咧都係非常之相似。果然係物以類聚啦，一擔擔咁啊，怪唔知得叫做話 ACE 啦。講開個所謂 ACE 啦，其實谷婭溦咧唔跟大隊啦，硬係要用中年好聲音官方以外用開嘅形容詞啦。官方不嬲用開 MVP 同埋大魔王噶嘛，佢硬係要標奇立異，自己要設立頒發一個叫 ACE。ACE 咧，佢嗰個代表咧，我諗可能佢係諗就係話亞美 Choose Excellent 咁啦，我諗係。總之係佢要佢自己去頒發一個獎咁樣啦。呢隻歌咧，佢哋兩個整體咧就唔似拍檔合唱嘅，只係咧係個男唱起嚟咧，跟住係片低個女嘅咁樣嘅。女嘅咧就唱到喺耳仔邊啊，細細聲唱如泣如訴咁嘅感覺啦，好好聽啦。男嘅咧就好似出喺度係咁講啊，聽我啦，聽我啦，睇我啦，睇我啦，我唱得好勁啊，我唱得好勁啊咁樣，即係硬係要贏，仲要贏埋個拍檔，攞埋個直接晉級嘅資格添。比較自私咯。評判比分係92分嘅，我覺得咧就係誇大咗噶啦。如果我俾會俾89分啦。好在天有眼嘅，蔡密哲咧係有5-0嘅比數啦，就直接可以晉級嘅。我最憎啲人蝦女人嘅啦。跟住係科亞高巴同埋許雲妮嘅祝福啦。科亞高巴咧佢可能語言嘅問題，佢只可以跟住佢嘅音樂感咁去跟住個 flow 咁樣去唱啦。同埋許雲妮都簡單咁翻譯咗俾佢聽啦。但係佢可能真係唔係好了解究竟嗰個文化底蘊喺邊度，即係對中文嚟講係真係唔識啦。變咗佢嚟講咧就唱到咧佢自己都好似好緊張咁樣噶。同埋聽到佢啲聲咧，好似咧牙關咧都好似係咬緊晒咁樣。
又扯晒頸啊，冇以前嗰幾首唱得咁好。咁許韻妮嘅低音咧係好聽嘅，咁加上佢喺歌詞處理嗰個停頓位嘅長短啊、語氣感啊嗰度咧，非常之有感染力嘅，咁令到個感情更加突出啦。咁啊唱到最尾嘅時候咧，感動到咧連自己都喊埋嘅，卒之有89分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係比高咗，如果我俾會俾87或者88分啦。跟住落嚟呢一組咧係游淑晴就同馬卓柔燕啦，咁啊唱讓一切隨風嘅國粵語版嘅。咁啊始終呢個都係電視節目啦，咁最緊要咧就係影像啦。咁啊卓柔燕唱嘅時候咧就真係唉，咁係咧就唱得冇之前咁鋭利嘅，係好咗啲嘅。咁但係一影到佢個樣咧，真係見到佢面部唔多喐嘅表情啦，再加埋例牌非常之誇張嘅大動作啦。我唔係好想發惡夢啦，咁啊唯有望第二度啦。咁佢後台紅口，咁啊有啲廣告唔想睇都要睇，冇辦法啦。咁啊游淑晴咧唱得一如既往啦，都係好穩陣啊，無論聲音啊、控制啊、技術啊、感情啊，即係任何嘢都可以一流噶啦。咁啊直情好過好多而家所謂後生嘅歌星添。咁啊，同埋佢今日咧配合應該着咗對平底鞋咧，突顯翻卓柔燕嘅高度啦，配合翻就做翻一個好似歌舞劇咁樣嘅形式出嚟啦。咁同埋嘅和音就夾得好好啦，好均勻啦，即係互補不足啊咁樣。咁啊，卒之係有91分嘅，我覺得咧係低咗啲，其實我會俾93分。咁啊，卒之係直接晉級嘅咧就係游淑晴嘅。跟住咧就係鄭仲豪同埋戴毅咧就唱珍重嘅，咁啊戴毅咧舟車勞頓啊，疲態盡現噶啦，咁啊聲音嚟講咧都係獨沽一味，都係好似模仿緊阿那英咁樣嗰隻唱法啦。聽得多佢唱咧都幾悶嘅，因為成首歌由到尾咧佢都係冇乜變化，一開始佢就開始放到尾嘅。咁啊鄭仲豪今次嘅狀態咧正常翻好多啦，咁啊同埋佢嘅感覺咧就係唔係好似合唱啊，似係咧一個琴師咧就係好配合喺台上面上嚟唱歌嘅嘉賓咁樣去幫佢唱下啲和音啊咁樣啦。咁啊但係鄭仲豪間歇性又唱出少少歌詞嘅，咁啊所以都唔係真係好夾。咁啊得分有86分嘅。跟住係范子睿同埋尹景順嘅大城小事啦。咁啊尹景順咧就着咗件熒光綠色嘅衫啦，咁同呢隻慢歌咧就非常之唔夾嘅。咁啊但係再加埋佢招牌嘅少女動作嘅動靜啊咁樣啦，搖扭下搖下咁樣啊咁啦，即係我諗可能佢自己身體裏邊咧覺得自己咧係住咗個女仔嘅，咁啊個女仔仲要係王菲添，咁但係王菲未死嘅喎，咁老實講咁佢又係要扮女仔聲，其實我都真係覺得係唔好聽嘅。咁啊，但係可取之處係咩？就係因為佢用扮女仔聲嘅和音咧，其實都係有用嘅。咁啊，都等一等范子睿啊，因為范子睿咧，佢呢個音樂狂人咧，都係唱得好誇張啊，太用力去推啊。咁啊，有時有啲走音添，咁啊表現係有啲失準啦。咁啊，始終今集都係呢個慢歌啦，抒情為主啦。咁但係佢哋兩個都係太放啊，太爆啊。咁啊，加埋咧就搞咗好多好複雜啊，又唔等使嘅嘢，搞到好似嗌交咁啦。尤其是尾段啦，即係又臃腫啦，又累贅啦，畫蛇添足啦咁樣。咁啊，令到成隻歌咧同本身嘅意境同埋味道咧完全相反嘅。咁啊，得分係88分嘅。咁啊，嗰個直接晉級咧就俾咗尹景順嘅。跟住咧就係許美琪啦，同埋鄭嘉星嘅《天若有情》嘅。咁啊，兩位嗰個 jazz 曲啊着得好啱啦，咁啊即係差唔多抽足快華啲佢哋嗰陣時嗰套衫咁樣啦，咁啊令到觀眾都容易投入啲嘅，呢個係抵讚嘅，值得嘉許嘅。咁啊鄭嘉星可能因為佢母親嚟到場支持啦，反而佢會有少少緊張，有少少回堂慣性嗰個變翻皺埋條眉，又耷低少少個頭啊，直接就上咗去用個鼻音去發音咁樣，個鼻音太重啦。咁啊好在許美琪呢嘅聲線又靚啦，鄧翻雲啦，咁啊都冇咁覺嘅。咁整體表演嘅完成度都高嘅。咁啊鄭嘉星咧，其實應該咧喺呢個表演裏邊咧，我聽出咧佢就主要係淨係唱主音嘅啫。咁啊差唔多全部主音啊佢唱晒咁滯噶啦。咁啊合唱嘅時候咧，咁啊和音啊全部都係許美琪唱嘅。咁啊好似咧
冇乜呢個交替互補嗰個感覺咁樣啦。咁啊比較差嘅唱得係。咁其實我覺得應該留翻多啲位置咧，俾阿許美琪做主音啦，突顯翻佢本身嗰個靚聲啦。咁同埋呢隻歌其實係好適合阿許美琪唱嘅，咁先至啱噶嘛。如果咁做法咧，應該去再高分啲嘅。咁而家就有90分啦。咁啊，許美琪直接晉級嘅。跟住啊，陳玉培啦，咁啊同阿可南啊合唱呢隻一生何求嘅。咁啊，陳玉培咧其實個樣同氣質咧唱陳百強咧係 OK 可以嘅，襯到嘅。因為有啲歌星嘅歌咧係一定要配合翻個樣唱咧先至掂嘅。例如陳百強啊、張智霖啊、鄭伊健啊呢啲咧，如果個樣唔係嗰隻樣咧，真係搞唔掂嘅。咁但係可能阿玉培本身啦，佢個人生嚟講咧個歷練咧係未夠多啦，即係波折又唔夠勁啦，又唔夠多逆境啦，咁啊冇咗嗰種失去好多嘢個感覺，唱起嚟咧唔夠凄慘啊，咁啊好似唱緊人哋嘅故事咁樣咯。咁啊可南咧今次係抵讚嘅，咁啊因為佢終於係識得笑啦，咁啊觀眾緣都會好啲啦，咁啊即係唔好成日都大聲疾呼咁樣。咁但係佢呢啲壞習慣都未改晒嘅，咁啊有啲位又係太爆啦，咁啊令到同個拍檔個感情唔連結啊。一個咧就相對嚟講係比較柔啲啦，即係男嘅，咁但係佢啊好似啊又係爆得好勁咁樣樣。咁啊，卒之呢隻歌係有85分嘅。跟住啊，周志康同馬浩兒啦，咁啊揀嚟嘅歌曲咧就係病硬嘅。咁啊，馬浩兒嘅低音咧其實比較弱少少，第一句咧佢就已經唔穩嘅，有少少唔啱音添。有啲走音，其實可以咁講啦。咁啊，但係咧呢隻歌其實咧就好啱啊康唱嘅，因為呢隻歌有少少偏高嘅歌啦。咁啊，同埋咧佢唱副歌嘅部分咧，好引領，好承托到，好似護住阿馬浩兒嘅周全咁樣，將佢托住去唱。咁啊，尤其是去到尾嘅時候啦，都可以 keep 到呢個大將之風嘅，咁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啊，有89分嘅。咁啊，周志康係直接可以晉級嘅。跟住就係姚兵同埋阿若雪嗰隻啦。咁啊，留給這世上我最愛的人啦。咁啊，姚兵唱慢歌又係啦，嗰個問題啦就係淨係識得爆啦，佢唱慢歌係唔好聽嘅。咁啊，淨係識得好用力，咁啊，仲要一發不可收拾咁樣樣。咁啊，影響到阿黎若雪咧，佢可能係因為阿姚兵唱得咁樣咧，佢自己又不能太示弱咁樣啦，變咗佢自己又有壓力啦。咁啊，唱出嚟嘅時候有啲走音啊，有啲人唔夠氣啊，唱偷氣嘅時候係好明顯啊。咁啊，整體嚟講爆得太勁，一個又係太弱咁樣就唔勻循咯。咁啊，同埋兩個嘅尾音嘅時候，多時收尾音咧都係唔合拍嘅，一個收咗尾音，一個仲唱緊咁樣樣。咁啊，叫做有86分嘅。反而今集嚟講就冇乜驚喜啦，有啲我之前都估到係呢個淨係氣氛派啊嗰啲咁樣啦，就唱快歌就得，唱慢歌唔得啦。咁都大部分俾我估中咗嘅。咁啊，睇下下一集快歌嘅時候會唔會係即係嗰個觀看意欲都會大啲啦，因為佢哋都係即係走開江湖啊，走開 show 啊，做開呢啲即係搞氣氛嘅，應該係拿手啲嘅，或者可能會好睇啲嘅。咁啊，你又留言講下你嘅感覺同我睇法有冇邊度唔同啊？幫手撳個訂閱掣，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好啦，今日同你八住咁多先，再傾啦，拜。